Hey there, guys. Welcome back. Today I have episode 2 of the Hong Kong Stories. And today I'm very lucky to be joined by my good friend, Uncle Leo. We're going to sit down here in this beautiful park in Sutton where he lives. And he's going to tell me his story about Hong Kong. So get ready for a really interesting video. Are you ready, Leo? Yes. Okay, let's do it.我係Leo 啦，好多朋友都叫我 Uncle Leo 啦，因為我今年都69啦嚇。咁我住咗喺Sutton，應該我2022年嘅3月搬咗嚟嘅，咁都有4年啦，差唔多4年幾啦。咁我係點解會搬咗嚟Sutton？其實係無意中搬咗嚟嘅。咁因為咁大家都知道喺 Kingston 有一個香港人人鏈嘅活動啦，之前咁有3-4千個香港人去咗嗰個人鏈啦。咁之後我識咗 Kingston 班街坊，咁佢哋就叫我搬去嗰邊嘅。咁但係嗰邊實在太貴啦，咁一路褪咗嚟Sutton。我嚟咗Sutton之後咧，先至知道呢度有幾千個香港人住咗喺度嘅。咁Sutton其實對我嚟講係好方便嘅。咁呢度因為我就住喺火車站附近，行過去3-4分鐘啦。咁而喺Sutton嘅火車站出 Victoria 同埋出London Bridge 都係半個鐘頭左右啦，就所以係非常之方便咧對我嚟講。咁同埋呢度係好多街坊啦，有時行過喺 High Street 度行咧，好多街坊都識得啊，可以傾下偈啊。咁即係我係幾中意呢種好似我哋以前喺香港開街站嗰種感覺咯。我係2014年開始就本來之前係一個港豬啦，咁乜都唔知道，淨係識得睇 fashion 嘅嘢，係娛樂圈嘅嘢。但係14年之後，我醒覺咗之後，我就關心好多香港社會嘅問題啦。咁就係因為我關心香港社會之後，咁2016年就幫啲民主派嘅人士去做選舉。之後去到即係一路參與好多社區嘅活動啦，咁去到2019年就做咗許智峰嘅助理啦，立法會議員許智峰嘅助理啦。咁當時係好多反修例嘅活動啦，同埋當年係開始有好多唔同嘅集會啊、遊行啊，咁可以講係差唔多日日都有唔同嘅嘢發生嘅。咁我基本上就大部分我自己本人都會有參與喺其中，咁去到之後所有嘢都變啦，然後有呢個國安法啊，開始拉人啦，咁我亦都喺香港唔可以講咁多嘢，咁亦都擔心自己嘅人身安全。我自己唔係擔心我可唔可以我會唔會坐監或者乜嘢？我係擔心我係講唔到嘢，唔可以發聲，所以我就之後喺2021年嘅7月份，我就用 LTR 入咗英國，咁希望可以喺英國繼續發聲，可以做多啲嘢，直到今日。點解我喺2021年7月份離開咗香港咧？其實係睇到我有好多朋友啦，同我一齊開街站遊行嘅朋友，佢哋譬如阿之鋒啊、何桂藍啊、子瑜佢哋啦，咁佢哋係都坐緊監嘅。咁我係好想為佢哋做多啲嘢，但係亦都知道香港唔可以再做啦。咁我就選擇離開另外一個地方，係繼續發聲。咁其實離開嘅時候，我亦都有一個困惑嘅。咁我可唔可以離開機場？但係當時我義無反顧咁嘗試，亦即係有朋友送我去機場嘅，佢亦都喺機場附近等緊我嘅消息，睇下我過唔過到關嘅。但係我係過咗關啦。咁當然我自己心諗就係，就算我過唔到關，我都係
坐監嘅啫，咁冇乜嘢。咁但係結果我過咗關，好彩係嚟到呢度，我可以繼續發聲，繼續我喺英國嘅生活。喺上個月係有書店嘅香港係無端端就走去冚書店啦，係拉人啦。咁其中有一位店員係着咗呢件我是書店店員咁嘅 T 恤昂走出嚟嘅。咁我睇到我好敬佩佢，所以我係做翻呢件衫出嚟，係為咗表達對佢嘅敬意同埋支持佢。嚟到呢度咧，其實我係覺得因為我本身英文唔係好叻，我其實我後悔緊我點解當初唔學好啲英文嘅。如果我啲英文叻嘅話咧，我可以做更多嘢嚇。雖然年紀咁大，但係我而家都嘗試緊繼續學好啲英文，可以繼續多啲話俾本地嘅朋友知道香港發生咩事啦，中國發生咩事啦。咁同時好講到會唔會擔心自己人身安全咧？因為好多間諜喺度咧，咁我覺得我自己反而唔會太驚啦，因為我始終都係一個叫小人物啦。咁我自己唔會驚咁多。咁只係為一啲比較有名氣嘅朋友，佢哋擔心佢哋嘅人身安全。咁如果大家都驚唔出去發聲嘅時候，我諗佢哋咪仲更加猖狂咯。咁就係因為我唔驚，所以先至可以講多啲嘢啊嘛。我諗我暫時係返唔到香港啦。咁可能應該唔係咁講，應該係我暫時係返到香港，但係未必可以出返嚟嘅。咁我希望不久嘅將來，我可以返香港自由出入，可以返去擁抱一下我自己好掛住嘅朋友。其實我係去過好似兩次定3次台灣嘅。咁我俾我感覺嘅台灣人係好有禮貌啦，同埋消費係平過香港好多啦。咁嗰種禮貌咧，其實係講緊我哋，譬如我試過喺大陸喺上海去問路嘅時候，你行埋去嗰個人係彈開咗嘅。咁我喺台灣去問路嘅時候，試過佢係畫埋張圖，指示埋我係點樣去行嗰條路啦，亦都試過有個人坐咗喺矮凳度啦，佢一知道我問路嘅時候，佢即刻趌翻起身。再有一樣嘢係你係諗唔到會發生嘅嘢，就係當佢哋搭地鐵之類嘅嘢啦，排隊，佢哋係絕對係一個一個排到上電梯嘅。佢唔會喺中間插入去嘅，呢種就係我哋其實係應該有嘅中華民族嘅禮貌嘅。但係而家你見到係中國大陸完全冇呢樣嘢嘅，所以我係好中意台灣同埋台灣嘅朋友啦，佢講嘢啊，同埋嗰種禮貌啦。而家睇到台灣咧，國民黨尤其是嗰個鄭麗文啦，咁其實我本身我自己以前都好撐國民黨嘅，但係近呢幾年我完全唔會支持國民黨，佢做嗰啲嘢法真係癲嘅。你有香港嘅版俾佢睇，其實自細都聽到共產黨信得住豬乸都會上樹，咁我唔知點解一個鄭麗文會變成一個咁樣嘅人啦，可能佢係有啲咩痛腳，或者佢有咩收咗咩利益啦？如果正常一個人唔應該相信中國共產黨咯。我諗佢其實英國嘅，尤其是而家工黨啦，我諗佢哋有一個幻覺啊。其實全世界人都知道中國經濟有幾差嘅。
咁佢哋仲以為可以喺中國嗰度攞翻啲利潤，其實喺度發緊夢咯。我覺得我自己做製衣呢行啦，咁大家都睇到中國嘅製衣廠係執咗幾多啦。大部分嘅嘢去咗孟加拉啊、柬埔寨啊、越南啦。咁而家甚至乎我哋喺英國買嘅嘢好多係土耳其啊咁生產嘅。係中國就淨係喺紡織製衣業已經係走晒下坡啦。咁再加上我喺睇唔同嘅產品啦，譬如手機啊、電腦啊，都係去咗印度啊、孟加拉啊、越南、泰國生產嘅啦。咁其實中國呢個地方，俾我自己揀，我一定會揀。但係有啲好自私嘅 party， 咁佢可能佢哋係諗住個人嘅利益，佢唔諗全英國嘅利益咯。